我哋禮拜日咧就放生啦，但係有啲人話咧，你好多時放生就會等於殺生喎。其實呢樣嘢都爭拗咗好耐喎。唔需要爭拗，你啲魚咧放唔放都死㗎，放唔放都死㗎嘛，早死遲死，人都係，人都一定會死。咁我唔可以話為咗人會死咧，唔肯起醫院㗎嘛。係幾盤微細因果嚟嘅。佢呢堆魚擺喺嗰個魚棚度等死，有人買咗佢咧，佢就即刻死。但佢俾我手放撚咗咧，佢係長命咗1年半咗啦，幾個月。好啊，如果你係嗰條魚嘅其中一個，你咪都會感恩於我先，我就攞呢一個因果力啫嘛。但佢一定死㗎。但我有盤數喺度㗎嘛，我延長咗佢生命㗎嘛，我都係有嗰個功德喺度嘅，知唔知啊？咁呢個行為咧咁微細，第世佢一投胎做人，同我撞埋一堆，又喺個輪迴嗰度，佢無撚端會中意我，認我做契仔都富貴㗎嘛。如果石油大王做撚咗，啱啱先？所以世間咧就好微妙喎個因果。點解有啲人嗰個世界撈撈下，有個人富貴咗啦，喺半島酒店開門啫嘛，開下有人中意佢喎，佢好厚喎。嗰個老人家兩公婆冇細路仔嘅，以前有啲 boy 好細個10零歲開門口㗎嘛。你唔好做啦，跟佢翻我哋去美國讀書啦咁樣樣，屌你無撚端成埋筆家產添。嗱呢個就係前世放生個冚家產，見到佢中意啦。個潛意識啊，我哋係玩宇宙背後個學問㗎嘛。你世俗人咧就睇個物質世界嚟玩啫嘛。咁你冇錯㗎，用佢嘅觀點，佢冇錯喎，我唔可以話佢講咗，佢講得啱。你放生同殺生冇分別嘅，放完佢又死，又俾人捉翻，有啲人捉啲嚟俾你賣，俾你又有，係佢嘅事。但我係睇背後嗰套運作㗎嘛，點停啫？我咪睇物質世界運作㗎嘛，我睇微觀世界運作㗎嘛，係嘛？我哋睇到行。我哋玩到行個左旋標波嘅氣場咧，點解你識條毛咩？除非你真係咁撚叻，又研究海洋上嚟嘅氣點樣行，又走去森林度睇下啲氣點樣行，跟住咧有咩唔同作用咧？係嗰科先有鑑，你唔係你嗰科，我同你講嘥氣啦，啱唔啱先？嘥氣嗰叫兩個字講晒，你都唔知個宇宙背後嘅秘密啊嘛。所以大家咧就唔好挑戰我哋嘅行為，又唔好挑戰我哋動作，最着數，因為你唔識噶嘛，你點識啫？我叫你打開本通勝，2000幾年前已經有嗰個感應器㗎啦。曾子叫阿媽，阿媽叫個仔翻嚟，一咬手指，個仔即刻個心痛。你識條毛咩？係咪啊？嗰都唔係你普通人識嘅嘢嚟㗎嘛，你聽咪冇所謂咯，你信嘅你嘅事，我又冇叫你信，我都唔想你信㗎嘛。我哋瑞士嘅產品歐洲嘅人都人買，都冇宣傳嘅，世界啲名牌好古怪嘅，佢自然有一紮客個好古怪喎，瑞典同德國嗰啲產品，你見德國佬啲指甲鉗都冇話宣傳嘅人買指甲鉗嘅，點我哋揾都揾嚟買㗎嘛，好古怪㗎嘛，係咪啊？好，第二個問題。嗱，問題問晒啦，咁今晚就。